中國城05年都執咗啦，大富豪新花都又執埋，我都唔知你踩入尖東為乜。客人啦，大家好。我公道嘅，邊個條數好嘅留低。我今日特登帶同學仔嚟啊！你做咩叫埋訓導主任過嚟咧？阿葵芳係刮緊嘢落嚟定係畫緊嘢上去？你班你掂喎？咩啊？偈又唔傾，又唔識笑喎。講咗幾多次，你猜妹叻，你去參加奧運啊嘛？你而家係猜到啲客冇晒男性荷爾蒙啊！再咁落去真係唔係辦法啦！一個月之後真係全炒㗎。有咩可以用嘅人咧？盡 call。歡哥你好。我頂你，仲唔知人同佢哋走？嗱聲啊，唔該！你做行政門行後門啊！好多人以為啲客落嚟係俾錢玩女人，sorry，佢哋係俾錢買尊嚴啊！你要講義氣，公司講營運㗎。唔講感情，你點留得住啲人啊？當翻佢哋係一個人，咁佢哋開心啲，調翻轉頭咪同你搏咯。冬日好快收檔，尖東嘅改朝換代，到我哋揸莊。7、8千萬，你哋搞得掂嘅，你都唔想喺法庭見啦。有啲人有啲地方，你見過佢最靚嘅時候，就算今時唔同往日，都唔係話放低就可以放低。我成世人都未試過咁驚嘅，我成世人都未試過差人咁多次。世界艱難啊，但係我哋冇驚過，我哋係從來都未容易過嘅，係咪？但係如果真係要熄燈，我哋一定飲到最後。請問有冇投降？絕不投降。